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達文西遊記》。咁之前聽講機場2號客運大樓嗰度重新開返，咁就一於嚟睇一睇，同埋順便食個晏啦。咁今日10月3號，咁快手坐機場快線就入去機場望一望。咁我記得以前呢2號客運大樓就右手邊出嘅，咁左手邊就係1號客運大樓。咁而家右邊冇得行，咁我繼續行1號客運大樓嗰度先。之前8月去旅行嚟嗰陣時呢，都未有呢個 T1 嘅字嘅，咁而家就多返。前排見新聞講Labubu嚟咗呢個機場，咁都嚟望一望。鍾意Labubu嘅朋友就把握時間嚟機場望一望啦。睇完Labubu啦，咁就要去返接機大堂，咁沿住指示牌落去返一層嘅，同埋要跟住呢個往市區嘅路牌走。沿住扶手電梯落去，咁嚟到呢個接機大堂，咁指示牌嗰度都好清晰，會寫住往市區。上次嚟機場都未有呢個咁大嘅廣告牌啊！而家嚟機場好容易就望到呢個廣告牌，咁沿住呢個廣告牌下邊呢，就係往市區嘅地方，咁就可以去我哋今日目的地2號客運大樓。嚟到機場快線往市區個隔離有條扶手電梯落去，咁以前呢2號客運大樓就係呢度落去噶啦。咁俾多個鏡大家，咁呢條斜路呢，就係去市區巴士嗰邊嚟嘅。咁落去之前呢3條扶手電梯就係去2號客運大樓嗰度噶啦。沿住條路直行就係2號客運大樓。咁嚟到2號客運大樓啦，咁望下左手邊有啲咩先。第一間見到恒香，咁佢隔離第二間呢，就係七仔，都好大間喎。仲有2部自助付款機添，間七仔加咗少少香港特色嘢俾人打卡。間七仔呢就有套餐，咁通常都係小食加杯嘢咁樣，咁40零蚊呢就比出邊貴少少，咁但係如果趕時間嘅朋友仔呢都可以嚟買嘅。咁七仔隔離呢就有間瑞幸咖啡。咁左手邊呢，淨係得呢3間鋪啫。咁我兜返轉頭望一望，啱啱行入嚟右手邊有啲咩先。咁兜返轉頭望嘅時候呢，咁都睇到比起以前 T2 嘅時候，多咗好多台凳俾人休息。咁兜返轉頭睇有一間類似 pop up 嘅曲奇阿嬸。咁去返啱啱入嚟嘅地方，第一間就係零食物語。咁第二間呢，就已經係呢排好人氣嘅好飯好餸。咁而家晏晝1點左右，真係排晒長龍啊！呢度係先揀餸再俾錢嘅。我排隊嘅時候呢，就人太多就唔方便拍片。咁影嗰啲相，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。睇落佢個賣相呢都幾好，質素都有啲似拳法2餸飯，數落都大概有20款左右。2餸飯就50，3餸飯就55蚊，飲嘢另外就8蚊。咁我大概排咗7-8分鐘就排完啦。咁之後望一望隔離有唐記包點，咁佢湯飯系列呢就48蚊左右，同出邊比較貴嘅個唐記比較都係差唔多。仲有平啲嘅咖喱雞都係39蚊，佢蒸飯都係33蚊。咁其實比出邊可能貴少少，咁但係機場嚟講呢，呢個價都幾吸引嘅，真係。咁睇完唐記包店啦，咁隔離仲有一間君蘭冰室，咁佢提供咗一啲麵、三文治同埋一啲嘢飲，咁價錢都係介乎30零蚊左右。咁呢度都有啲新鮮麵包可以買嘅，同市區個價錢都差唔多。咁仲有啲港式雪糕系列嘅產品呢，就好似比較適合遊客多啲啦。隔離呢邊呢，就係往內地澳門嘅直通巴士服務。
成個2號客運大樓嘅配套暫時就係咁多啦。咁我都食下我嘅晏先。咁個飯呢，就分咗4卡嘅，個叫做西檸雞啦、黑椒金錢肚，配個菜我都唔知咩。如果知係咩菜嘅，麻煩留言講一聲啦。咁仲有咕嚕肉同埋白飯嘅，個飯嘅 size 仲大過我隻手，整體賣相都算幾吸引。黑椒金錢肚個味道都好濃啊，食落都好爽口好腍啊，同酒樓食嘅啲有得揮。咁咕嚕肉呢都好爽脆，甜甜酸酸咁都唔錯。西檸雞食落都好爽脆啊，都係新鮮炒起。雖然個味道就冇好大檸檬味，咁但係啲汁都撈到好勻啊。喺兩餸飯嚟講，呢個質素都算係高㗎啦。咁食下發現呢，如果叫3餸嘅呢，因為第3餸冇格仔裝啊，咁佢就會放喺飯上邊，變咗有少少汁會撈埋啲飯。留意翻呢，咁呢度食飯呢，就唔係話好多台嘅，咁如果真係人多起上嚟呢，都可能真係要揸住下飯就咁食啊。咁整體嚟講呢，呢個3餸飯嘅質素都相當高喎，55蚊嚟講呢，喺機場真係食唔到啲咩。如果去旅行要出發嘅朋友呢，都不妨嚟一嚟呢度試一試。順便提埋大家，咁呢度你就唔係 food court 嚟嘅，咁食完之後記得拎走啲垃圾。整體嚟講，2號客運大樓嘅餐廳質素雖然唔算好多，咁但係個性價比都算好高。希望第時開多啲，配套都會好啲。咁今日2號客運大樓最新情況嘅 update 就嚟到呢度啦。希望大家幫手訂、撳個 like 同埋留言答問《西遊記》，多謝支持，拜拜。